我而家係非常嬲嘅狀態，點解會咁嬲呢？發生咩事啦？等陣。Hello， 大家好，我係夏兒啊。想象一下，你大年初一搬入一間新屋，以為終於揾到一間靚裝修又抵住嘅單位啦，結果就開始收到紅色信封，我仲以為係新年嘅宣傳單張，點知呢一個只係一切嘅開端。之後嘅1年多，我發現呢個單位有一個接住一個嘅問題大爆發，由俾大耳窿追數啦，去到黑色暴雨屋企會漏水啦，舊家私有昆蟲啦，去到屋企甚至乎會生蘑菇，差唔多20次，同埋黑色嘅飛蟲成日會喺你塊面度飛嚟飛去，仲會撲向你啲餸嗰度。最近 Mario 電影大熱啦，碧姬公主同埋蘑菇王國又翻嚟啦，但係我屋企就係現實恐怖版蘑菇王國，我已經採咗差唔多10幾20次嘅蘑菇，每日開足臭濕機冇停過。如果你係租樓嘅新手嘅話呢，或者而家揾緊樓都好，呢一條片係我依1年多用時間換翻嚟嘅真實避雷實錄，我會逐個問題同大家講下究竟係點樣發生，係咪點樣影響我嘅日常生活。去到最後呢，仲會有幾個實用嘅 tips， 希望可以幫你避開到我遇到嘅隱藏陷阱。記得睇到最後啦。係，我住喺呢個單位12個月。啱我講嘅嘢可能會好有情緒，但係呢，我希望嗰個核心表達到嘅係搬出嚟嘅時候最差最極端嘅情況會遇到啲咩情況？就我而家嘅情況。由於個內容真係太長啦，所以我會分7個細 part，而呢7個細 part 呢，有對應嘅時間軸。大家如果對特別嘅個案感興趣嘅話，就可以直接撳入去啦。首先呢，就係我上門俾大耳窿追數。追一啲唔關我事嘅數，我心諗我啱啱搬過嚟嘅啫。搬過嚟嗰陣咧，就係24年嘅1月第2月，當時係啱啱好搬入嚟過幾日咧，就農曆新年嘅，就收咗一封紅色嘅信。咁啱啱搬出嚟嘅朋友應該唔會知道咩叫紅色信㗎啦，我當時都係唔知嘅。不停收咗10封左右之後咧，即使報警通知業主或者打電話叫停咧，其實都係停唔到嘅。個問題嚟啦，當我望住封紅色信嘅時候，個保安再望住我個樣，唔係太記得 exactly 嘅對話。當時我最有印象嘅就係佢叫我直接去報警咯。佢唔係借一間財仔，佢同我哋借咗好多間財仔，郵票都未必有啊！我唔知佢點樣入到嚟，就咁樣放低咗封信走咯。甚至乎我個保安同我講話，佢起碼幫我攔咗6、7個。當時係我哋報晒警，已經搞咗一段時間，甚至乎有一個係唔知點解可以趁到啲看更巡樓嗰啲租客開門嘅時候，佢衝咗上我個單位嗰度咯。當時1至5下晝嚟㗎，Martin 唔喺屋企，我得一個人咋。佢無啦啦咁樣拍門，我真係唔知我做錯啲咩。呢度仲要交喺我3個單位裏邊，我最貴租，交呢個租係我想要一個安全嘅單位咯。但係我呢個單位我真係好介意咯。我無啦啦會有陌生人追我數，但係我冇借過錢，我覺得好莫名其妙咯。咁唉，呢件事我好有情緒 ，sorry。我本意係唔想有太多情緒去講呢件事，但係因為講嗰陣真係太嬲啦，所以冷靜咗一陣之後就繼續拍落去。糾纏咗大概9個月，停咗2個月，我以為冇事啦。咁但係1、2個月後又有新嘅財仔揾我哋，即係寄信嗰種咧，咁同我哋講話爭錢啊，點，我又 call 我業主點，呢件事係冇停㗎。呢個問題咧係好多舊樓租客都會遇過嘅。解決咗大耳窿嘅煩惱之後咧，我本身以為呢個單位嘅硬件冇乜大問題，點知入去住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就發現舊裝修帶嚟嘅連鎖問題。呢件事要開緊同大家慢慢解釋。我將啲嘢放晒出嚟，係因為入邊唔放得啊。入邊點解唔放得啊？因為呢個裝修已經留咗喺呢個單位20年啦，就係當呢個櫃喺一個潮濕嘅環境底下太長時間，佢本身就有啲濕濕地嘅話，呢個櫃嘅內部係比較容易有嗰種少少嘅昆蟲，會太多問題嘅。咁但係你自己會唔會想將你準備食飯嗰隻碗放喺呢一個環境呢？都係我清得最乾淨嘅。真正有問題其實係呢個櫃。佢入邊咧，而家就咁開，你可能見唔到啲咩蟲啦。但係你其實懟近啲係會有少少蟲喺入邊嘅。咁
跟住後嚟我抹抹下我都覺得唔對路，佢本身下邊仲穿咗個窿去駁呢條管，我就直接放棄呢個櫃。呢啲問題全部都比起我前面嘅問題冇咁嚴重，但係喺日常生活裏邊又會有少少不便。話晒我租嘅單位，我係希望全個都用得噶嘛，但係用唔用到呢樣嘢係可以忽視嘅。不過呢，有啲老化問題呢就冇得忽視啦。佢呢度呢突然間好多水喺個廚房嗰度，跟住呢度咧係有一灘啦已經，跟住聽聲咧覺得呢一個位係最多水嘅，咁但係望上去咧我望唔到 exactly 漏水個位，但係呢度係一灘咁樣咯。跟住佢呢度都漏咗啲，但係 OK 嘅仲，但係咧佢入邊咧就係呢度啊，呢度都掛咗啲水珠。但係而家已經唔係8號風球，佢已經咁樣。因為漏水個問題咧，所以就將我呢個陳年裝修個木都整到脹起身。但係咧最恐怖嘅問題係因為本身個爐咧係30年時間噶啦，佢咁樣浸一浸咧，我同業主都開始擔心。但係好彩我業主真係好易話為，佢甚至乎係直接幫我換咗個新爐。每次處理一個又一個問題之後咧，都會啱啱好俾我哋揾到啲新嘅問題。就好似呢個單位，佢係會有滲水問題，但係佢亦都會有滴水問題。如果係稍為有大裝修過嘅單位，其實遇到呢啲問題都會少好多。所以我係好 prefer 大家租一啲裝修喺10年以下嘅單位，或者喺15年以下都係比較好嘅。但係如果好似我呢啲有20年或者差唔多30年嘅單位咧，就要小心啲啦。但係剩翻嘅2個問題咧，就係好罕見嘅問題，就係我單位係有蘑菇嘅。哇！而家暫時為止，我住喺呢個單位應該有14個月啦，係有3個位會生蘑菇啦。時捉嘅蘑菇係有3個品種嘅，但係自從搬咗嚟呢度之後咧，我開始對蘑菇係會有種驚恐嘅感覺咯。甚至乎有幾次我係冇提前知道佢生蘑菇，及早處理咧，佢係噴埋孢子咯。而佢由冇嘢去到生晒出嚟噴埋孢子，其實應該都係2至3日內，佢已經完成晒成個生命嘅週期嘅。其實已經講到好攰，因為呢度太多問題。所以我啲語氣可能會有啲平靜，但係其實我心裏邊係好大波瀾嘅。我有一次喺度摘菇咧，我係摘到喊咗出嚟，好崩潰。啲蘑菇係捉唔晒，呢間屋嘅裝修有用到木嘅位置都容易漚蘑菇。仲有另一個問題，自從有呢啲蘑菇之後咧，我屋企多咗好多飛蟲。嗰啲飛蟲係好細隻，好似芝麻豆咁樣。俾你睇下，其實我啱啱喺度拍緊片嘅時候，前面都有一隻㗎，攞張濕紙巾拍咗落去。而嗰邊又飛緊一隻啦，呢邊又飛緊一隻啦。但係嗰啲飛蟲係捉唔晒㗎，因為佢真係好細隻咯。而且佢係好中意飛去你塊面嗰度。我要無啦啦喺屋企拍緊片，佢哋咁樣揈走去，係真係好滋擾，因為佢個數量都幾大。但係呢啲問題都係我前面租其他單位嘅時候冇遇到嘅情況。但係其實咧，我話呢個單位30年係所有嘢都有跡可尋，除咗嗰個爐係有29年壽命啦。其實我客廳呢個冷氣咧，佢嗰個插頭係日本嘅嗰種圓腳嘅3個插頭咧，而且佢係一個比較舊嘅型號嚟嘅，所以其實你大概都可以估到呢個單位大裝修係幾多年前嘅事咯。如果你哋下次搬個單位，你見到一啲特別舊嘅電器咧，你真係要小心啲。有一樣嘢係特別需要注意嘅，睇樓嘅時候，你發現佢門框附近係有一角崩咗，或者有一個係佢自己去修理。即係如果佢黐咗啲白色嘅補牆膠喺嗰度，你一定要小心個單位。之前嘅經歷就係我有一個單位係個門框崩咗一角嘅，結果嗰個位就係我住落去之後啲曱甴入嚟嘅地方咯。點解我會知啲曱甴入嚟？因為我係有潔癖㗎，我成日拖地。拖地嘅技巧就係你撈一啲洗衣粉喺入邊，咁啲曱甴食到啲洗衣粉咧，係會死嘅。咁而嗰個位係好經常會有曱甴屍體，所以我就知道嗰個位應該係有曱甴爬入嚟嘅通道，而我再攞啲補牆膠補咗之後咧，冇再出現過曱甴。而呢一個單位調翻轉，佢已經攞補牆膠補過呢個單位。咁究竟有咩事咧？就係嗰個位生蘑菇啊！我數到啦，我哋單位係有5個位生蘑菇，我越數越多。
5個位，佢係最早生蘑菇個位嚟嘅，佢補嗰個膠嘅地方。所以如果你見到間屋有重新去補過嘅位置咧，你都要小心啲，因為嗰個位置一定係發生個問題，佢先會走去補。如果唔係，唔會有嘢嘅。哇！我真係覺得好攰。呢個就係我間屋遇到嘅。其實我原本想同你哋分享埋咧前嗰2間屋遇到嘅問題，咁但係咧今日真係太攰，同埋條片真係太長。你屋企遇到任何一個問題咧，都係好常見同埋好小事嘅，所以大家唔需要咁擔心。但係就可以攞呢條片警惕自己。如果我租樓嘅時候咧，我見到有牆腳係有自行封泥嘅話咧，我要小心。或者我見到個裝修係好似有啲歷史喎，啲電器應該有20幾30年喎。你要小心。係我屋企咧遇到嘅就係咁多個問題啦。今日呢條片應該係有啲長啦，多謝大家睇晒我成條影片。我本身係想透過呢條片同你分享埋我前嗰2間屋踩嘅雷，但係嗰2個雷都唔係成日遇到。反正件事就係冇我呢間屋咁大，而我呢間屋條片真係太長啦。所以如果大家之後仲有興趣嘅，我再拍下一條。咁我哋今日條片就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同大家 update 翻而家嘅情況先，就係我影埋啲相俾業主之後咧，同佢講話啲蘑菇真係掹唔到啦，跟住佢好爽快咁話俾我哋搬走，因為佢打算收翻呢個單位翻嚟大裝修。我係夏怡，所以2個禮拜後嘅同樣時間記得陪我去睇樓啦。